但我係話 Woody 好少嘅影評咁啊，講下浪浪山的小妖怪啊，英文名係叫做 Nobody 啊。了解到呢套作品咧，最主要都係翻國內嘅時候咧，就睇到有呢啲嘅公仔咩浪浪山啦。嗰時我覺得呢個星星同埋野豬幾得意喎，有機會都想買下啲 figures 咁解。咁 IMDB 咧其實就係俾到幾高分下嘅，咁去到成7.8嘅。咁我大概都可以俾到7分或以上嘅，咁一解釋下啦。本身咧我就對即係國內一啲嘅動畫咧，唔係抱好大嘅好感嘅，尤其是而家呢一套咧，又係講孫悟空，又係《西遊記》，你 loop 咗幾百年都仲係《西遊記》。咁但係今次咧，佢嗰個嘅反轉位啊、反串嘅個故事都有深度啦，諷刺都有力嘅，所以有好多影評都話咧係比哪吒更加好。我自己覺得比哪吒1、2係更加好嘅。有時哪吒所講嘅題目咧，有時都係老生常談啦，為咗老友咁諸如此類。同埋第2集有太多暗諷美國嘅地方啦，我覺得 over 咗嘅。譬如話病毒係美國傳嚟嘅，咁呢啲得啖笑啦。咁但係今次咧，佢可能係講到職場文化等等咧，我覺得比哪吒嘅故事係更加有深度嘅，同埋嚟得自然啊嚇。但係問題就係咧，可唔可以衝出國際咧，就係另一回事啦。因為始終咧有好多個題材啊，可能係講到即係講關係啊、權術咧，以至係中國人嘅社會咧先特別強調噶。可能對鬼佬嚟講，可能又唔係好明白嘅。你使乜咁屈就自己啫？你自己突破啊嘛。老我可以着重嗰個事實啦，跟崇尚自由同個人主義。有時佢都有關係嘅，佢都要靠人脈嘅，但係一定就唔夠我哋講得多啦。同一時間我又講到取西經啊、袈裟啊，同埋咧要食啲童男童女啊，增強自己法力咧，呢啲嘢我諗個鬼佬都好難明白嘅。所以我哋嘅動畫可唔可以打出國際咧，就可以令到觀眾有共鳴啦，係有個普世性嘅價值係非常緊要嘅。如果要論到畫工同埋個故事深度嚟講咧，我覺得可能係還了7分左近啦，就唔係去到一啲驚為天人嘅作品。咁我先讚後彈嚇，或者有讚有彈。第一就係咧，佢啲半山水嘅水墨風咧，我其實都幾中意嘅，睇落都舒服得意嘅。咁你配合一啲嘅現代搞笑嘅表達咧，可能日式表達咧，都睇得自然嘅。仲有就係4個主角嘅動物造型咧，都幾可愛，畫得都有趣嘅。譬如嗰個山豬啦、黃鼠狼啦、黑猩猩啦，同埋懶蝦毛咁樣啊。即係個懶蝦毛俾我諗翻係阿羅家英嘅嚇。另一樣我覺得值得讚嘅就係咧，就算嗰啲嘅笑料咧，未必去到爆笑，未必去到開懷大笑，但係其實咧都滿有娛樂性嘅。我覺得即係嗰啲反差、反串或者反轉位咧，其實都幾唔錯，都嚟得自然同埋有說服力嘅。咁我即係嫌嗰個咩雙犬洞啊，嗰兩隻狗咧就有啲戇居啫。即係有時使唔使去到自欺欺人到嗰個地步咧？咁你可以入場睇下咧，睇下嗰個位係咪特別嘅突兀嚇？但係其他位都幾通順同埋合理嘅。我自己尤其就係中意咧，即係無賴嘅懶蝦毛啦，或者滿肚有計謀嘅野豬啦，或者忠厚大笨實嘅猩猩，或者忠於初衷嘅黃鼠狼都唔錯嘅。當佢哋咧，尤其是人生交叉點嘅時候咧，透過佢哋彼此之間嘅爭論咧，其實代表咗唔同嘅人生觀嘅。有啲時候咧，即係去到個功利主義嘅盡頭嚇，以目標為本嘅時候，舉個例，即係如果想長生不老，究竟你係想念經成法，定係咧係食唐僧肉咧嚇？兩者都可以達到長生不老嘅時候，你用邊種方法咧？咁我覺得透過佢哋嘅討論咧，有時都反映現實嘅。有時有啲職場諷刺位就係欲加之罪何患無辭呢啲咧。有時你做得唔啱，做少咗俾人鬧，你做多咗又俾人鬧。我覺得呢啲位都精彩。又或者咧，即係諷刺嗰啲大撒幣咁樣啦，一撒集買嘢出嚟，唔信你唔食，咁隻雞又係咁有時嘴上面咧，即係口裏說不，身體腳很誠實呢啲咧，呢啲諷刺位都得意嘅。第三樣，我覺得咧，嗰啲武打對決咧，就唔會好似 Chainsaw Man 咁樣電鋸人或者叫鏈鋸人啦，就冇咁眼花繚亂，即係唔會苦咗我哋一班老觀眾嘅眼睛嘅。但係同一時間，我自己覺得呢個畫工都交足功課㗎。如果睇翻網上嘅報道咧，起碼有600人嘅團隊啦，有1800組鏡頭同埋2000張場景圖㗎，所以其實都係一個用心嘅製作嚟嘅。一啲畫面嘅逼力同埋熱血咧，佢都表達到嘅，好唔錯嚇。仲有另一樣，第四樣我咧要讚咧，就係嗰個配音。咁個配音係高得抑揚有力嘅，咁佢唔會只係純粹係爆音咁樣配音咯，嚟得好自然嘅。尤其是咧用咗廣東話嘅時候咧，特別生鬼啦，我覺得絕對係比翻普通話更加好嘅，令我更加容易投入。
第五樣咧，我覺得係有啲位佢都夠膽掂。咁當然啦，即係純粹都係點到即止嘅啫。譬如話，造假做到出神入化嚇，咁呢個都係高潮位中嘅高潮嚟㗎啦。咁佢夠膽咁抽呢個水啦。咁當然你可唔可以再繼續推論上去咧？即係譬如話個大魔王究竟代表邊個咧？咁啊，呢啲就冇得好講啦，亦都唔可以講啦。咁呢就係可惜嘅地方嚟嘅。即係往往好似即係長安的荔枝咧，好多影評都咁對比㗎啦。我講到呢啲位咧，就係講到社畜點樣掙扎求存啊！即係社畜就如果你冇背景冇後台嘅時候，你永遠都唔可以升官發財，你永遠都撈唔到油水啊！你一定要有背景嘅，一定要有人脈嘅。咁你長安的荔枝係咁啦，你而家喺度浪浪山啲小妖怪咁都係咁樣樣。咁你長安的荔枝都係止於荔枝啫，你最頂籠就係去到劉德華丞相嗰位冇㗎啦，唔可以再上㗎啦。咁而家一樣咯，去到呢一度去到大魔王。咁個如來佛咧再上咧，又唔得噶啦！西遊記其實係諷刺當時朝廷嘅作品嚟嘅，你唔可以直接咁諷刺皇上噶嘛，咁咪只可以寫玉皇大帝啊大鬧天宮咯。但係估唔到你依家幾百年啊，或者超過咗幾百年之後，仍然都係有呢種嘅言語上嘅忌諱咧。咁你自己話啦，你睇得幾投入幾開心啊！咁往往就係去到呢啲位嘅時候咧，就睇得唔係咁夠厚唔係去到咁盡。就滿不是味兒嘅一啲，甚至我自己覺得未至於話叫精神上嘅鴉片嘅，但係你明知道其實，你個食物鏈嘅最低層你真係可以不忘初衷追逐你夢想，同一時間又唔犧牲他人，即係啲老掉牙嘅故事咧。雖然放咗落呢4個小人物嘅裏邊咧，其實都有共鳴嘅，但係現實裏邊得唔得咧？呢個就係彈嘅地方啦譬如話無賴嘅青蛙，佢最後真係唔會無恥到底。好難嘅喎，其實現實裏邊我哋見到嘅妖怪多過人類噶嘛，或者披住人皮嘅狼係更加多噶，披住人皮嘅妖怪更加多噶嘛。現實裏邊，即係如果你一個嘅無賴，佢真係最後可以有廉恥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好難嘅喎，係啊。所以卡通片就真係卡通片啦，好似入世未深咁樣樣。又或者即係滿有計謀嘅野豬咧，佢最後真係可以係利他唔係利己。呢個係難嘅喎，當然你大陸嘅票房都好亮麗嘅，成17億嘅。咁但係往往就係時咧，你幫人咧，可能係幫嗰啲咩跌低嘅婆婆啊，嗰啲諸如此類咧，可以告到你甩褲噶嘛。係啊，好奇怪，佢個文化就係你唔好隨便幫人。所以咧調翻轉電影就話你要幫人如果嗰件事啱嘅時候、正確嘅時候咧，你要堅持到底。但係往往就同現實嘅係完全兩回事咯。有時都會問自己：我而家睇緊個動畫定睇緊科幻電影咧？所以佢都係一個扣分嘅地方，可以話咧動畫裏邊有一個憧憬，有個最靚嘅願景嘅，但係現實嘅裏邊係咪咁先？咁所以有時咧就係一個矛盾嘅裏邊啦。仲有一個矛盾位係你冇實力想反抗，食屎啦！所以一定係要有實力先得㗎。即係冇實力可想反抗嘅話咧，其實即係痴人說夢㗎。所以動畫裏邊佢都表達，其實野豬你有一定程度嘅實力㗎。即係你唔好咁天真咁信，冇實力可以衝出去啊，冇可能。仲有就係咧，佢英文名叫 Nobody 啦。咁你之前老外都有2套 Nobody， 你而家仲 Nobody 落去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即係俾人哋飲晒頭啖湯啦。同埋你而家都係一個妖怪動畫版嘅長安的荔枝啫。咁你話個新意上嚟講係咪好大新意咧？我又覺得唔係嘅。仲有，如果你論嗰個嘅故事個角色嘅成長同埋轉變咧，有幾個位咧都未必係咁順，或者係咁解得通㗎。即係譬如話你內向嘅猩猩、怕醜嘅猩猩，點解有突破可以勇敢起嚟咧？有時好似都冇講到嘅喎，咁突然間叮佢就轉咗咯。咁譬如話癩蛤蟆咁樣樣，頭先都講咗啦，你決定性關口裏邊，佢真係可以選擇唔無恥選擇幫人，或者有個 question mark 嘅。又或者黃鼠狼不嬲咧就好多嘴嘅，點解可以忍口咧？其實冇解釋到，亦都解釋唔到嘅。事實上，如果一個人多嘴嘅時候咧，都好難叫佢收口嘅。最後一樣咧，未必係一個彈嚟嘅，其實可能都有啲嘅反省或者反思嘅地方。即係好多時候啲小人物、小角色咧，你其實你冇實力係出唔到頭嘅。正正動畫佢就咁樣表達咗，佢好似話俾你聽，就算小人物都可以成功，但係其實睇翻最後野豬佢各方面咧，佢哋每人都有一個超別，有一個大絕嘅
總之如果佢哋冇呢個實力嘅時候咧，其實冇戲唱。但係諗翻轉頭嘅，我哋每一個人都係一個普通人，我哋可能咧有啲影評話齋，我哋都係個浪浪山上面嘅小妖怪啫，即係寂寂無聞嘅。可能出場頭10分鐘已經唔見咗我哋，甚至我哋冇出場機會嘅。即係呢個就係普通人咯。就係咁樣樣，話你可以堅持初心，話你堅持到底終會成功嗰啲咧，失敗乃成功之母咧，人生唔如意事嘅就係10常8九嗰種咧，其實可能都係呃人嘅，因為人生唔如意嘅事係10常90啦，唔係1分耕耘1分收穫啦，可能係9分耕耘先得嗰半分收穫都未定啦。所以有見及此咧，有時只係覺得動畫就真係動畫啫，即係呃細路咁樣樣。話可能上暫時氹下你，令佢開心咯。當你真係冷靜過落嚟嘅時候咧，再諗一諗咧，其實個內容都係不外如是。而事實上咧，就往往同現實係相違背，甚至相矛盾嘅。咁頭先我講咗啦，隻冷烤毛真係會咁樣醒覺咩？隻野豬真係會最後會為人咩？呢個留翻俾你自己去諗啦。所以如果你問我自己咧，我自己都係一個冇後台、冇背景、冇錢、冇人脈嘅。咁但係信仰裏邊我有上帝，我靠住嘅就係上帝衝咁樣，希望都有智慧添啦。不過講到尾咧，其實呢度都係一個誠意之作嚟嘅佢起承轉合咧都好順啦。雖然佢畫工同埋故事唔係超卓，但係絕對都係一個有心之作嚟嘅。只不過有時對比現實嘅裏邊，總係爭一啲，總係有啲哪個咁解嘅啫。如果你歡迎上嘅分享咧，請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